Hello，大家好，我係波波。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個咧，我自己都較為幾中意嘅女藝人嚟嘅。咁佢就係佘詩曼。咁佢咧就係1975年啦，就係5月28號出世嘅。咁屬兔嘅。咁就係雙子座。咁講少少佢嘅背景啦。咁佢媽媽啦，同埋一個哥哥同埋一個細佬啦。咁佢就係家中獨女嚟嘅。咁個個都知道佢都係好孝順噶啦，咁真係都係圈中出名嘅孝順女嚟噶啦。咁佢咧就係喺瑞士咧就係讀管理酒店嘅，咁畢業啦，咁都係一個叻女嚟噶啦。咁再講啦，咁佢係97年咧就係參加香港小姐咧就係奪得季軍嘅。咁咧亦都喺 TVB 咧就勇奪咗係4度勇奪咗咧就係最佳女主角。嗱，咁佢拍咗已經係好多部劇集噶啦。咁有10月初5的月光金枝玉葉使徒行者新聞女王等等呢啲劇集啦。咁其實我都係有追睇噶，即係我自己都有睇噶。咁喺99年同埋26年裏邊咧，咁喺廿幾年裏邊咧，咁佢咧就係不斷去俾自己嘅進步啦。喺個過程裏邊咧係不斷去學習啦、改變啦同埋準備噶。咁最重要咧，佢嘅元素就係勤力啦。咁呢啲元素咧喺娛樂圈裏邊咧都係要相當有先至可以俾自己更上一層樓噶。咁呢啲係好緊要嘅元素嚟噶。咁好啦，我哋再睇睇咧喺2026年啦，咁馬年啦，咁佢嗰個整體嗰個流年咧會係嗰個前景會係點樣樣咧？嗱，咁首先咧我咧就會講一講佢嗰個核心嘅信息。喺個意象裏邊咧，佢係有規律嘅。有計劃嘅，同埋個人都係樂觀嘅，係啦。呢層嘅核心信息，咁狀態都係平穩嘅。咁佢對自己咧亦都係有期望嘅。其實喺26年裏邊，咁啦，咁我哋再睇另一層信息，就係精神嘅信息啦。嗱，喺個精神信息裏邊咧就比較弱咗啦，係啦，即係我睇佢就係比較弱一啲啊，係啦。咁佢會精神上面佢會有迷茫啦，同埋有消極。同埋咧，佢個人好埋藏。嗱，埋藏呢一樣嘢咧，係你哋咧係唔會睇到，即係佢行出嚟嘅時候咧，你哋唔會睇到佢係唔開心。佢表現俾你哋睇咧，佢仍然係開心笑傾偈都有嘅。但係當佢一個人喺屋企嘅時候佢個人咧就會東南西北咁樣諗噶啦，個人好埋藏。或者佢個好好嘅朋友咧都未必睇得到，或者未必睇得出。係啦，佢個人係好收埋自己去唔開心嘅一面，佢唔會俾你哋即係唔會俾你哋睇到嘅。咁呢個我希望佢喺26年裏邊咧係可以有少少改變啦，有少少開放少少啦，諗嘢唔好比較成日俾自己去埋藏咗啦，係啦。咁呢個係佢較為弱一啲嘅。咁我哋再睇啦，喺事業嘅信息裏邊咧，咁我有睇到啦。咁佢咧。就個意象咧，就係佢嘅態度咧，仍然係充滿一個能量嘅，係啦。佢亦都係嘅準備咧，迎接26年嘅工作㗎，係啦，即係佢有相當足夠嘅準備嘅。咁當然啦，喺娛樂圈裏邊咧，咁桃花都好重要㗎。咁佢喺個意象裏邊咧，亦都係出現咗桃花㗎。咁桃花啦，咁同埋同其他人合作嘅時候咧，都係相當之融洽㗎。咁喺呢個意象裏邊咧，亦都帶出咗另一個信息咧，就係有非傳統嘅喎。咁呢個非傳統咧，就喺嗰個解說裏邊可以講話係佢想挑戰更加特別嘅角色。嗱，譬如就會係佢以往咁多年都係做緊女生嘅角色，或者佢今年或者佢想挑戰一啲做男生嘅角色，係啦，呢都係一啲比較佢想挑戰嘅角色裏邊嘅，因為佢演咗咁多年戲咧，佢都想挑戰一啲特別啲嘅角色，呢個都係佢自己嘅想法，佢都想嘅。咁再講另一層信息就係可以講話係財運嘅信息啦。咁喺財運嘅信息裏面咧，佢今年咧都會較為弱啲，同埋比較差少少嘅。咁佢要揾一啲資深嘅
投資顧問啦，咁啊為佢作一啲穩陣啲嘅投資啦。嗱，咁佢要留意啦，俏虎人咧今年咧就係不利於佢嘅，咁佢自己要留意下啦。咁啊再講就係另一層嘅就係感情嘅信息啦。嗱，佢咧就我哋唔好計佢有冇拍拖先，係啦。咁佢今年嘅感情咧都係唔係咁有利㗎。佢嘅感情嘅嗰個運程咧會比較係不和啦、不協調啦、欠缺溝通啦。咁所以咧比較係同個男朋友咧就比較難妥協，所以我建議佢咧，佢今年不如將佢個重心都係擺翻喺事業上邊。我覺得佢擺喺事業上邊咧，佢會比較係得心應手一啲，即係處理嘅嘢佢容易掌握一啲，係啦。咁啊，再講少少啦，就喺個整局嘅流年裏邊咧，嗱，佢要自己去留意下啦。2月、3月、4月、5月啦，咁呢啲月份咧，佢比較動盪一啲。唔係咁穩定嘅，突如其來嘅事情咧可能會發生，咁佢要自己咧外出嘅時候咧要特別去留意下，係啦，即係避免啦。咁但係若然佢要拍戲嘅時候咧，就有啲嘢係冇辦法可以去避免噶嘛，咁佢要自己去小心啦。嗱，呢一個係我俾佢一個提議啦。咁仲有就係不利東方啦，係啦，方向咧。就不利東方，咁如果佢要喺東方嘅地方嗰度拍戲啊或者發展嘅咧，咁佢自己都要自己小心啲啦。咁再講啦，今年屬虎嘅人咧俏虎人咧係不利於佢噶。咁好啦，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咁我哋下一集再講。拜拜。